歡迎大家收睇馬高斯 TV， 係馬高斯。咁今次咧又係呢個超人打卡嘅片啦。咁今次咧又係有呢個阿 Pow 嚟做嘉賓嘅。Hello，係啦，咁上次就試完呢個力斯佩梅比斯啦。咁今次咧，因為始終第三彈咧就好多怪獸啊，亦都有Dracula 啊、貝利亞咁樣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今次就試呢個貝利亞嘅 deck 啦。咁啊試下到底貝利亞嘅配啲怪獸會係點啦？咁對手當然咧就係用翻依家嘅主流嘅梅光嘅。係啦，咁啊依家即管試下。究竟今彈嘅主題 deck可唔可以有一勝之處咧？係啦，好，咁啊嚟啦。好嚟，猜下先。好睇先。去，我先攻。好嘅，1、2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。小心啲啊！貝利亞好似梅比斯咁樣可以抌輕升一龜㗎。係嘅，但係冇有怕，即管嚟啦。OK。要換。1、2、3、4。安全起見，我唔換。好啊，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好，多指教。多指教。我想講咧，平時睇慣超人咧升咧係1、2、3咧，係我係幾睇唔慣啲咁大數目。4、5、6啊嘛？冇4啊，5、6、7啊。係喎，6、7喎。係啊，好啦，出卡你出先嘅。係我先攻，咁就好呢度。好，冇升級。冇升級。好，咩嚟嘅咧？會係，咦？會。好，咁啊，我 Mabius level 1先。係。1、2、3。哦。哇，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呢張咧。好啊。OK， 好。好，貝利亞 level 1，唔係咧，貝利亞 level 5，又講錯啦。係。咁咧就係呢個叫做出3張出嚟。哦。揾卡嘅。哇！不妙。哇！睇下先，攞貝爺 level 7。我對唔住自己喎呢張。當然啦，其實好靚，我想講呢張卡。係。好，打和。打和嘅。都係你先攻。我先攻。好，抽1。呢一張嘅。好啊，咁跟住之後我咧就咁樣。好，波咁樣。好，我升呢度。係咁多。好多。喂，繼續 Seeker。係啊，貝利亞 Seeker 好重要㗎。哇，咁快已經2、3啦。係。你做登場先。係呢個嘅level 2嘅 Mabius 1、2、3。OK， 冇 Hikari， 所以就冇1000攻加。好嘅。係。咁就貝利亞 level 5。係。1、2。哇，3。哇！呢個情況咧，攞張6啦。好，咁就結算。結算，呢邊打和。呢邊打和。係。呢邊就你嘅。呢邊我贏嘅。繼續你先攻。好，我先攻繼續。抽1。好，拍個場先。係嘅。抽1。好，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咧就咁樣啦。就咁樣嘅 level up， 係咁多。我 level up 嚟講咧就咁樣同咁樣嘅。哇，大鑊！點算好咧？好，哇！大鑊！係啦，咁就你做登場先嘅。係Hikari Julugi 先 level 2嘅 Julugi 1、2、3、4、5，喂，心地唔好。同你夾埋啫，怪獸爹。OK。咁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就掉一張卡呢隻上嚟嘅。係。咁咧1000攻咧就15000啊！係啊。哇！有啲頭痛。1000攻咧就加俾，加完都唔係幾夠。加俾佢。係。加俾光明。Hikari。哇，講到口窒窒。係。OK，咁樣嘅，跟住然之後到呢一個。係。開3張1，哇！2、3，哇！點解咁嘅？又係啲次序撈亂晒。係喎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不如就搏一搏。係。
掉多一張。 OK，係咁就雖然上唔到去，但係呢張 Hikari 嘅嗰一加1000公加埋俾呢張 Hikari，係係咁樣嘅。即係依家係13,000， 13,000係14,000，萬因為加1000唔係先13,000係跟住呢個嗰2000加埋俾佢15,000， 15,000係哦，追咗上嚟啦。追上嚟嘅。好，即係你做完登場啦。係再登場。好，咁我做貝利亞 level 6先。係1、2、3、4、5啊，咁就揾場嘅。係咁再跟住咯噃。係呢個黑暗梅菲斯特係 level 6，咁咧每個回合一次嘅，我幫你增加呢個氣牌區多一張卡。係如果呢一張卡咧係怪獸嘅話咧，咁我啊就可以加1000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減1000。OK 好。你啲心地唔好應該冇咁多嘅。心底唔好就唔知啦嚇。 OK，嘿，哦，咁啊唔係怪獸啦。係啊咁，所以就係我減1000。係啦。 OK 咁就唔好意思，你辛辛苦苦上到萬， 14,000。依家14,000。 OK 好。係咁就結算。起動先。啊係，你就起動。係我就起動嘅，你都係起動嘅。係。我嘅起動激鬥之霸者 OK。將 double 嘅一張 Out Game，我放呢度啦，Out Game 區。 OK。然之後1、2、3，哇！俾你追翻上嚟啦又。冇錯，再見3張人，1、2、3，冇得計劃通添。係啦，頂住2000攻擊力，再加俾張 Hikari，而家係16,000多嘅， 1000。係啦，起動嚟講咧，我係做唔到嘢住嘅。係好，咁就結算，結算，咁就去啦。係你呢邊18,000 OK 好，好，哇，好，繼續俾你先繼續我先攻，攻。好，抽卡，卡。哼，你幾多 hand 啊？而家兩輕， 2 hand 添啊。睇下先。啊，你出牌先咯。我出牌先係，啊。就咁樣， OK。咁樣。係level up 嚟講咧，咁樣啦，哦，得睇多次我呢張咩嚟先。好嘅，咁就我冇 level up，好，心地唔好。哇，OK，你做登場先。好呢個嘅揾場都係Julie 1、2、3、哇，又有4、5，有張場上手，頂啊！但係咁嘅情況之你冇下 hand 係咧，咪啊？而家有 hand，而家有 hand，但係好似唔抌得喎。要係抌翻咧，抌一張就可以上去嘅，唔加工咯。哦，係啦，OK，哇，咁啊，加抌唔加咧咯，？抌咯，抌咯，唔抌，唔抌，唔抌，即係唔升。唔升，好，好，唔升，係啦，OK，係好，到你，到我做單場。係咁咧，恒常技嚟嘅。係即盾咧，如果對手喺個有升級先至有咩嘅，咁依家咧暫時係9000嚟嘅，係咁就即係和啦。係咁咧，你做埋呢個起動先做嘅，起動先做嘅，係咁啊啦，你做咗起動先啦。係我嘅起動效咧，激鬥之霸者。係咁啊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再換一隻我呢個 Out Game。係呢個情況下咧，Out Game 係1、2、3，係係啦，咁樣嘅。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起動階段，最尷尬係你呢個起動唔到。我要掉，係喎，起動唔到，唔緊要。哈哈哈！大鑊，計錯數添，哈大鑊啦咁就哈，OK，哈係喎，好，咁就到我起動咯喎。係睇下先
首先啦，黑暗梅菲斯特咧，佢每個回合可以一次嘅，我幫你加多張落去啦。係，睇下先。呵，角色嚟嘅。係。咁就睇下先。減1000攻。對手一張角色，咁。任揀嘅唔係喎，睇下先。將對手上本角色，而不是則對手一名角色減1000喎。任揀添任喎，揀大鑊。咁你又真係大鑊啦。收翻埋呢張先，雖然已經知啦，係。咁你又真係大鑊啦，但係好似冇乜特別嘢想減添，咁啊減你呢個咯。哇！你咁樣捉得佢？係。OK。跟住之後，係。啟動仲有呢個貝爺。3R 嘅貝爺。係啦，咁貝爺咧，3R 唔係呢個係3R啦 ，level 7嘅貝爺咧，就係可以抌一張手牌啦，即係超人角色以外嘅手牌，咁即係牆啊、怪獸都得啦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自己嘅一張有 extra 嘅角色嘅怪獸咧，即係依家好似而家積頓有 extra 啦，咁就係升1級嘅。咁反正都係啦，咁就做埋佢啦。係。咁啊抌一張怪獸以外，即係抌牆都得啦。係。抌呢個由9000升做14000，咁就應該 GG 啦你。哎呀，早知升埋去啦，GG 咗添。係。咁但係冇噶喎，頭先你淨係得level 3嘅呢一張，係，但係你呢邊都已經滿咗噶啦嘛。滿咗，我係純粹係呢，我頂咗呢個同你頂住佢咯。哦，咁就仲有得打嘅，如果你咁樣頂住。係。嗱咁好啦，咁今次咧就拍完呢個貝利亞 deck 啦。喺呢個貝利亞嘅淫威底下，你有啲咩感想啊？18000仲可以升1 grade 或者屈機，係，仲要根本。公唔公平啊？佢又唔俾人升 grade，但係佢自己又可以升 grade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，依家至今為止啲怪獸嘅選擇出咗好多啦。其實對手思考嘅時候好辛苦啊，即係又要估你其實副 deck 係有邊啲怪獸啦。係，因為 extra 嚟講其實好 X 多怪獸都有噶嘛。係啊，即係雖然咧呢個黑暗梅菲斯特咧升咗級就冇 extra 啦，咁但係其實 level 5嘅時候係有。同埋我主要咧有啲相咧驚你拍貝爺牆咯，頭先係。係嘅，我其實有2張牆喺手。係啦，所以我都係一個想防範呢一個情況嘅。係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其實巴魯坦又係未進之前又有得升啊，積頓就唔使講啦。積頓係最不講武德嘅。係啦，咁而頭先冇發到嘅呢張牆咧，呢個世界終結嘅開始之日咧，就係每個回合可以一次發動啦，咁就冇任何 cost 嘅。將我方嘅即係貝利亞在場啦，當然就將我方5或者6 level 嘅怪獸啊、宇宙人咧，可以加1000嘅全部。哇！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多怪獸，當然加得即係拉高咗啦。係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一次性嘅，用完就要棄咗佢嘅。哦。咁但係其實啲怪獸啊，頭先好彩你有隻 Hikari 升上嚟啫。因為原本咧，我呢個係一拍出嚟，諗住15000搶先攻噶啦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嚟講咧，用貝爺可能有一條18000頂住呢行，唔會輸。跟住再出好多怪獸去準備搶先攻，因為貝爺嗰張都要3格噶嘛。大家頭先都見到我係為咗頂呢張梅菲斯，我等得幾辛苦。係啦，佢係瘋狂加，好彩又俾佢可以換到條出嚟，再加先頂得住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貝爺嘅淫威啦。太強啦！好啦。咁今次咧好多謝阿拋嚟啦，thank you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